好，我係 Wing，歡迎翻到我哋嘅泳之遊。今日咧，我好開心請到我個好朋友、好姊妹港姐袁彩雲 Fiona 上嚟同我哋傾偈。上次咧同佢 Vancouver 傾完偈咧，好多迴響喎。咁今次咧，所以特登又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咁唔知而家去邊呢？你好，大家好，阿 Wing 你好。Hi 我而家暫時咧就即係翻咗香港啦，因為咧即係之前咧我就去咗日本啦，咁係因為之前已經 plan 咗話去睇 Lady Gaga 嘅，同我啲好朋友，咁好開心啦。係啊，日本嚟，因為日本已經係有成4場、5場全部都賣晒嘅。咁我哋好多年前啦，Lady Gaga 出道嘅時候已經睇過佢一次嘅 concert 嘅啦。咁今次咧係有咁難得啦，可以買到飛咧，就一定去捧場咯。咁我哋就之前就走咗去 Tokyo 嗰度，咁就即係 stay 咗成7日到啦。咁然之後咧，而家就順便咧就翻嚟香港2個星期啦。哇！開心！咁咧，其實今次咧揾你一齊傾偈咧，我哋都有啲咩目的㗎？不如我哋講下我哋嘅目的好唔好啊？由你開始講啦。係啊，我哋嘅最好嘅 intention 咧，就係因為我想介紹翻，因為好難得啦，我自己好少去美國嘅。咁但係上次咧，即係同阿 Wing 傾完偈之後咧，咁原來又話大家其實都好中意唱歌啊，或者去表演，甚至乎咧就係去登下台嘅。咁所以我哋就會安排咗咧喺呢一個5月嘅時候咧，就會去喺美國嗰度登台。好開心可以請到阿 Fiona 彩雲過嚟，會同我哋慶祝個母親節燦爛人生嘅演唱會。咁到時咧就喺5月8號呢個聖基表嘅 Hilton Hotel 裏邊舉行。咁咧記住咧就快啲買飛同埋訂台啦，因為好多 VIP 嘅位咧都俾人訂咗啦。記得打個電話係747-244-8140。747-244-8140去訂位同埋訂飛，咁咧到時咧就仲有，唔係就我哋 Miss Hong Kong，仲有一個我哋嘅2025嘅 Miss Chinatown 啦，同埋2026嘅 Miss Chinatown 咧都會同我哋一齊會慶祝，到時仲有好多其他嘉賓啊，表演嘉賓添嘅，所以唔好錯過啦。我哋咧就更加啦係多啲愛啦，係溝呢一啲媽媽們嘅。咁當然要俾多啲愛心啲媽咪啦，我都知道啊 Fiona 你咧都係一個好好嘅媽咪嚟㗎。係啦，你而家女女幾多歲啊？我個女女咧今年咧就12歲，咁嚟緊咧即係可能喺 summer 咧就會變13歲啦。咁開始咧就喺加拿大咧就屬於上中學啦，咁所以咧就感覺好似哎呀好唔捨得啦，變大咗啦。因為每一次即係睇翻佢啲小朋友啲相咧，都會好有感觸嘅，因為咧呢個小朋友已經唔正式嗰個面貌喺度咯，但係當然佢個心同埋佢個 soul 都仲喺度咁，但係始終都有少少唔捨得噶嘛，係咪？對於媽媽嚟講，永遠啲小朋友都係仲未長大嘅小朋友嚟噶嘛。咁嘅當然唔捨得啦。雖然我而家細路咧大個有2個去咗 college 啦，咁咧細嗰個今年又去 college 啦，咁我都有 empty net 噶啦，咁所以而家多咗好多時間啦，咁就可以學翻唱歌啊、彈琴啊，咁到時咧可以表演俾大家睇。咁亦都好多謝阮雲你過嚟咧，同我哋一齊去唱歌。我到時都知道你會唱歌俾大家聽噶喎。係啊，我哋2個都會唱歌噶嘛，因為其實本身我自己咧就都中意唱歌，咁但係可能即係冇乜太多機會啦，咁所以我好開心今次即係我被你邀請啦，咁亦都係一個好有意思嘅一個 event 出現喺度，咁加上我自己真係都好少去美國，我啲美國嘅 LA friend 咧其實已經喺啲 social media 已經 text 咗我噶啦，話我好期待可以見到你啊，咁的而且確真係有一紮朋友係喺美國好少見，咁所以亦都好期待，因為以我記憶當中啦，我最後嗰次去美國做呢個表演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同阿家燕姐係喺真情年代啦，咁講緊可能就係20幾就嚟30年啦，哇28，我諗起碼都有27年前咯，哇！咁所以都真係都幾耐之前嘅事啦，但所以我係亦都。你係冇乜點變嘅喎，你仍然咁靚，你都冇點變啦，大家都 keep 得好好啊，係啊，所以都好期待。咁我自己上次即係譬如未同你傾偈話想去做呢個 event 之前咧，咁我其實就喺多倫多嗰度表演過嘅。咁我亦都真係好享受即係原來真係好多觀眾啊，或者好多支持者啊，又或者好多嘅參加 event 嘅朋友咧，都係好享受我哋唱翻一啲可能對於佢哋嚟講好多回憶嘅歌曲咯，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其實最興奮可以見到大家好投入咁樣去參與個 event 咯。
係啊，咁好快啲記得咧，叫你啲朋友啊、fans 啊，就好快啲去買台訂飛啦，因為好多 VIP 嘅台咧差唔多滿晒㗎啦。咁記得咧就打呢個電話747-244-8140去訂位咯喎，唔興記都有得買飛㗎。咁咧，即係早啲訂咧，啲位咧會靚啲噶嘛。冇錯，冇錯，係啊，越早所以大家快手快手。雖然冇錯，攞啲靚位嚟咁睇住我哋，我哋會握手㗎，會同佢哋影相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好都好親切咯，感覺就唔好就係留喺嗰個 stage 嗰度。咁所以唔係就係台上面嘅表演，我哋亦都會落一落嚟咁樣去巡一巡，去繞場一周咁樣啦，係咪？或者2週或者3週咁啦。係啊，係啊，到時咧我哋可以打成一片啊嘛，咁咧就會好 close 咁同大家見面。咁到時有抽獎啦，同埋有美食佳餚，咁咧就會玩得好開心嘅。起碼度過一個非常歡樂嘅晚上，亦都希望好難忘嘅晚上都同我哋。係啊，聽到原彩雲嚟好開心啊！好多朋友話好少聽到原彩雲嚟 LA 喎，咁其實咧 LA 同 Vancouver 都好近嘅啫，希望你多啲喺 LA 同我哋一齊見面一齊玩啦。但係好啦，咁呢次之後咧，希望我 welcome 我過嚟，跟住我哋多啲一齊合作啦。到時咧，我仲安排咗請咗Vancouver Raymond 咧過嚟幫我哋安排好多音樂啦，同埋幫我設計好多特別嘅 music 嘅喎。咁咧佢咧就喺 Vancouver 咧喺 Fairchild TV 咧就幫好多做節目啊、表演啊咁樣嘅。咁到時咧會好熱鬧噶啦。佢都同你夾歌喎，係咪啊？佢因為大家都忙，咁所以咧，因為我同佢傾完之後咧，咁大家都忙，咁忙完之後咧，希望可以揾到時間啦，因為其實我翻到去咧，亦都忙做我哋一個話劇嘅，咁開始籌備緊㗎啦。咁另外嗰幾個 partner 咧，已經係非常之勤力地做緊好多唔同嘅 stage rehearsal 啊，或者 rehearsal 啊。咁而我咧就永遠都係留喺屋企，咁啊就係攞住個劇本，每一日我同我自己講話嗱，每一日都要讀翻自己嘅 lines 啦。咁希望我翻到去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好投入咁樣進入嗰個角色咯。哇！真係 Fiona 你好忙喎，又要讀劇本啦，又要練歌啦，又要湊小朋友啦，又 keep fit 啦咁喎。係啦，講起 keep fit 咧，上次我哋一齊做嘅節目咧，就好多迴響，好多朋友都留言，我哋聽到㗎。佢問咧，你嗰個 keep fit 嘅 app 係叫咩名喎？好咧，點解話要 keep fit 咧？其實我諗，因為咧 keep fit 就好多人就諗住係做運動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都係即係其實對於我哋嘅nutrients 咧，亦都好緊要嘅。咁即係話我哋食任何嘢咧，其實都好關我哋嘅身體健康事嘅。咁所以齋做運動咧係可能唔足夠，咁就可以咧要注重翻多啲譬如食物嘅健康。同埋食物裡面嘅 ingredients 同埋材料啊，同埋佢裡面有冇咁多添加劑嘅。咁我哋上次傾開嗰個 app 咧，係我朋友佢自己本身咧都係呢一個營養師嚟嘅。咁佢話就好好玩嘅呢個 app 就係譬如我唔清楚大家喺我呢個 app 我呢個電話度見唔見到啦，即係除咗見咗我女之外，跟住咧呢度咧係有一個啦，冇錯啦，就係一個嘅好似 carrot 咁嘅 icon 啦，咁但係嗰個名咧就係叫 Yuka Y-U-K-A， 咁咧我咧就好中意呢個 app 咧，就係佢可以幫你 scan 你，譬如去到supermarket 啊，或者去啲 drugstore 啊，咁你食物咧就係 scan 佢嘅 barcode 咧，咁佢就可以話俾你聽呢個食物咧 good or bad。or excellent or even poor， 咁佢即係可能話俾你聽，可能有啲食物就太多糖分啦，又或者太多鹽分啦，又或者有啲咧佢就覺得糖分啱啱好，或者直頭冇，但係佢有好多唔同嘅營養維生素喺裡面嘅，咁佢就會建議你唔一定要，即係你唔需要一定跟住，但係起碼佢建議你呢一樣嘢係一定好，或者唔係太建議你食呢啲咯。咁我覺得都好有用嘅，咁你就可以即係 scan 完之後，得啦，原來真係好 poor 嘅，咁你就即刻會擺翻低，咁你就可能食少啲嘅對你嘅身體唔係咁健康嘅食物啦。咁另外除咗佢 scan 食物之外咧，亦都可以幫你 scan 一啲護膚品啊，或者一啲lotion 啊，所以有 barcode 嘅嘢咧，佢都會幫你 scan 嘅。咁即係話你如果好注重你自己嘅 cosmetic 嘅咧，或者 skin care 嘅啦，因為始終皮膚都係我哋嘅人體嘅 organs 嘅一部分啦，甚至乎係最大嘅一部分啦。咁所以你 whatever you put on your face actually reflect into your body，right？咁亦
咁你就可以咧，又係買任何護膚品之前咧，就係 scan 一 scan，咁佢亦都可以話俾你聽，佢裡面可能太多嗰啲唔係咁好嘅防腐劑啊，亦都對你皮膚可能會有敏感啊，甚至乎可能有啲香料未必即係或者過分太重擺咗落去，咁即係所有呢啲資料都幾充實，同埋都幾可以作參考嘅用途嘅。咁但係有一樣嘢我要同大家講下啦，即係譬如香港朋友亦都會覺得，哎呀好似好好喎，但係我叫過我家姐，因為我家姐住喺香港啦，叫佢 download 啦，原來咧就未必 download 到。咁所以咧最主要啦，可能就係北美嘅譬如嘅朋友們啊，咁先可以 download 到呢一個 app 去用咯。哦，咁唔緊要啦。如果香港嘅朋友咧就或者I'm sure 有其他嘅。係啦，或者揾我哋啲美國朋友 download 咗之後，再俾啲資料佢哋咯。係啊，希望可能啲香港都可以 download 啦，係咪？即係 Asia。其實嗰個 download 嘅方法，即係我唔知 download 嘅方法係有幾難啦，係喺香港。咁但係咧，譬如我自己就好似有好多 history，咁即係你睇下，我譬如有啲食物。咁我以為，譬如我個女好中意飲 Tim Horton chocolate 嘅，咁其實都係 bad 嘅。咁譬如有個 cocoa powder，我自己買開，可能朝早嚟食cereal，同埋你介紹我整嗰個 yogurt，我會加落去咯。哦，咁佢係 excellent 嘅，咁你就可以自己大家參考下咯。咁你譬如中意食啲咩，咁你就可以 scan 到你覺得其實呢個都有營養嘅，亦都係個 quality 好嘅，咁你都可以 consider 去買咯。咁就可能減輕咗我哋嘅身體嘅負荷啦，對一啲 preservative 啊、糖啊或者過分多鹽啊呢啲咁可以減少咯。係啊，其實咧而家去到 supermarket 咧，見到好多嘢咧都唔係真係咁健康嘅。咁其實啲健康咧都係唔係一朝一夕嘅，慢慢咁 build up 翻嚟嘅。咁啊見到彩雲咁健康，咁就一定係好小心飲食啦，係咪啊？咁我好 bless 就係我一去到 Vancouver 咧，就我認識咗一個好好嘅朋友，佢叫 Helen，咁佢就係有一個 nutritionist 嚟嘅。咁我識到佢之後咧，咁佢亦都介紹我去點樣去保養我自己嘅身體啦，唔係就係用中醫個角度，亦都係用西醫個角度。其實都唔係西醫嘅，more like 係 natural path 啦，去食翻一啲嘅補充劑啦，或者維他命啦。咁基本上其實因為身體始終咧係未必單靠食物咧就可以補充到咁多唔同嘅營養，因為我哋嘅身體即係可能每日做嘢啊，或者睡眠啊，甚至乎我哋嘅 stress 啊，去出邊勞碌啊，咁其實都係用好多energy 啊，要好多 mineral 啦，先可以 cover 到我哋嗰日嗰個 energy 咯。係啊，其實咧而家養生係好緊要㗎。咁咧如果大家努力咧，一定會有成績嘅。咁其實咧就冇乜醜嘅女人嘅，只不過係懶嘅女人嘅啫。其實唔係淨係男啊女啊，男仔都好緊要嘅。冇錯，其實係男女都冇分嘅。咁最緊要即係身體好，因為最主要譬如我媽咪就可能身體唔係咁好，可能早走咗咯。咁你會覺得真係好可惜嘅。原來可以之前 prevent 一啲嘢嘅話咧，其實就病痛又少啲啦。咁同埋你哋時你嘅 mobility 又好啲啦。即係基本上你行動方便嘅時候，亦都唔需要人照顧。其實就都係減少咗個我外邊嗰種擔憂同埋負擔俾其他人咯。咁我覺得呢個都好重要嘅，因為身為一個 family，咁佢始終 family member 都要照顧你噶嘛。咁但係你亦都唔想去佢哋係有一個嘅負擔同埋負荷俾佢哋噶嘛。咁所以自己一定要做好自己嘅本分啦。我都好贊成啊，尤其係小朋友啦，因為我哋都唔想俾小朋友一個 burden 嘅，咁所以我哋咧都要好小心照顧自己嘅身體啦。咁講開你媽咪唔喺度，咁其實我媽咪都係舊年唔喺度，咁因為跌親啦，咁所以咧即係要build up 我哋個 muscle 係好緊要嘅，咁即係有強壯嘅 muscle 咧，先可以我哋嘅骨骼咧唔會鬆啊嘛，咁就唔會咁容易跌親嘅，咁所以咧大家都要好小心去做運動。其實真係唔好忽視，我近排我自己認為咧，其實藥物咧都係令到自己身體有好多唔同嘅副作用啦。因為你始終佢係只係幫你一段時間解決啲問題，但係其實我有一樣嘢啦 even 係好過 vitamin 嘅，就係 build up 你自己嘅 muscle。個 muscle 其實原來係Yeah, I do a lot of like weight training。以前我可能會做好多cardio 啦，即係跑步啦。但其實我覺得發覺咧，我哋去到40幾打後啦，cardio 咧唔係我哋個 core
即係唔係我哋一定要做嘅一個運動。我哋做個運動就係保持我哋嘅肌肉 muscle mass， 呢個係好重要。因為個 muscle 咧其實係俾好多養分我哋啦，去幫我哋 recover 啦，去幫我哋 protect 我哋嘅 bones。基本上你係可以唔食任何，唔係唔食任何嘅，總之唔需要食咁多 vitamin， 而佢有咗 muscle 咧，佢其實真係淨係幫你幫你嘅身體 protect 你嘅身體好多方面嘅嘢，甚至乎你唔相信做運動其實係令到你後生嘅。我信啊，好似我咧游完水咧都覺得自己好似25歲咁啊，係啦。如果想咧靚咧，其實要健康，健康就自然就會靚噶啦。咁好似我咧呢排咧，即係我生日都食咗好多餐飯啊，咁咧即係都特別覺得咧行路都好似慢咗啲啊咁樣，所以咧即係運動翻咧都會行得好似比較輕盈，係啦，輕盈啲嘅，咁咧所以咧就要即係我哋要不停咁去 keep fit 做下運動。我都知道係難㗎啦，不過就叫自己做下啦。其實做下你會覺得呢一個變成一個習慣咯。因為我諗最主要就好似你每朝早即係指定動作去刷牙，同埋夜晚刷牙洗面呢啲好似好指定嘅動作，就係因為你每日已經喺度做緊，就變成咗一個習慣。咁你做運動其實如果你做開嘅話，原來你就可能一起身就喺度喐下，咁就已經就係變成一個習慣，一個好好嘅習慣。即係對於你將來去可能即係身體好之外，可以 pick up 一啲新嘅sports 啦。咁因為而家有好多唔同嘅 sports 都好啱唔同嘅唔同嘅年紀嘅人去做。咁最緊要唔好俾打 pickleball，喂，冇錯。你嚟 LA， 我哋要打 pickleball 喎。好啊，係啊，我翻嚟，我哋聽日同慧妍嗰啲朋友一齊打添。哎呀，好啊，上次我都有啊，同佢哋有個 coach 噶喎。係啊，Philip 啊，我琴日都見咗佢啦。我先睇同佢，下次翻嚟香港同佢打。係啊，上次我哋呢一班姊妹一齊打，同埋話 Philip 教我哋啊，咁好開心嘅係啦，同埋出好多汗。香港出得更，你知唔知香港仲出得多汗？因為潮濕咧。譬如我哋喺呢邊加拿大、美國咧，我哋打都冇出到汗。打叫冇汗嘅，唔使打嘅，企喺度已經出汗。好，我中意嘅排下毒啊，幾開心啊！係啊，所以咧即係特別開心。我都上次真係好開心，有得我估唔到可以有 coach 喺度教我打 pickleball，我幾興奮。佢琴日先同我講，佢係要上咗6個鐘頭堂啦，要睇咗8個鐘頭片啦，然後再去考試先攞到個牌嘅。咁但係對於佢嚟講係好簡單，因為佢本身自己係 physician 嚟噶嘛，咁所以讀書啊，即係嗰啲 questions 啊，記嗰啲 terms 啊，完全係對於佢冇問題。同埋佢本身佢自己係好中意，除咗打 pickleball 之外咧，其實佢之前係好叻打 tennis 同埋打badminton 嘅，咁所以佢咁快咯，佢好中意，一年內已經考晒啊，又教人啊咁噶啦，即係佢個底喺度，所以我哋都要努力，係嘛？冇錯，一於咁話，咁我好期望你過嚟啦，期待啦，好期待過嚟同我哋一齊慶祝個母親節燦爛人生嘅演唱會。咁咧到時就係5月8號，咁咧就到時我仲有好朋友阿喬峰啦，我哋 LA 嘅心靈歌手，咁咧佢咧就係8級鋼琴，我係7級，咁到時我哋咧就會2個人4隻手彈一個鋼琴，咁咧就會彈啲好歌俾大家聽。係啊，我好欣賞你彈琴啊！我 try my best， 咧就會又會彈琴啊，俾阿 Fiona 唱歌啦，亦都揾咗好朋友其他啲好朋友一齊上嚟唱歌，我彈琴咁樣啦。咁所以咧就好期待，好點講？心情係好興奮啊！真係，因為好少同你一齊合作啦。咁其實我同阿 Wing 咧，係啦，我同阿 Wing 好少見面，我哋係網上多啲啦，因為你幾次都同我一齊做訪問啦，我哋一齊做訪問。咁但係 Vancouver 一次一見咧就一見而故，即係好好傾，因為 Wing 又好 nice 啦。咁然後咧，我覺得我哋嘅節奏又好相似，我哋譬如價值觀啊或者睇健康嗰方面都好相似。咁所以我好期待繼續咧嚟同你一齊合作，同埋好中意唱歌，你又咁 talented。係啊，我哋大家都好中意音樂嘅，我中意彈琴，你又中意唱歌，所以咧一拍就即合啦。咁咧，我知你今次翻香港咧，特登帶咗啲好 special 嘅 gift 禮物翻嚟美國嘅喎。其實咧，你知唔知？因為咧，我要講啲笑話俾你哋聽，因為間屋咧咁係我同我屋企人噶嘛。咁但係因為我少翻嚟咧，咁我個屋企人就住喺呢度啦。咁但係發覺咧，原來啲嘢咧執下唔知執咗去邊，所以希望揾到，希望啦。
嗱，再唔係嘅話咧，我都會有啲 spare 嘅，喺唔知邊度訂翻嚟嘅。OK，呢個保密，到時咧大家咧就會知道係啲乜啊。冇錯 Fiona 特登喺香港帶翻嚟呢個 event 俾冇錯大家睇，又會帶俾大家睇嘅。咁啊，所以咧就多謝你特登翻香港呢個 special trip。亦都特登去揾啦，係咪揾得好辛苦咁樣拎翻嚟？希望你揾到啦，咁我可以係咯，去同大家分享。咁其實咧，到時我都請咗另一個港姐翁惠德咧，同你做司儀嘅。咁但係而家度緊期，希望佢有時間可以同我哋做啦。咁另一個司儀咧就係我女啦，佢係 Miss Chinatown，咁啊啱啱咧就寫任，所以多啲時間可以同我哋一齊做多啲 event 一齊玩。咁啊，仲有好多好豐富嘅禮物啦送出嘅，咁啊大家唔好錯過啊！係啊，到時咧朋友啊 fans 啦，咁啊記得早啲訂位啦，因為咧早啲咧就可以攞到個靚位噶嘛。咁啊希望我哋咧大家都合作愉快，有一個好開心嘅晚上。錯嚇！今日多謝你啦，我知你今日特登咁早起身同我一齊傾偈。咁你幾時翻去 Vancouver 啊？我其實咧喺我過咗年30晚，跟住初一啦，新年係喎，係啦，就我都唔記得咗初一新年啦，係啊，已經就嚟新年啦，所以咧喺街上面咧睇到好多唔同嘅中國嘅新年佈設啦，已經好有氣氛咯。因為加拿大就冇乜太多呢啲嘅擺設啊，咁咯，係啦，咁但係唔記得咗。係啊，咁但係就睇下要買啲咩翻去係慰勞下我個女同埋我老公啦。關唔關事佢哋啊？係咪好掛住啊！今朝我先同佢通個電話，同阿女。係咪你即係好少擺低佢自己過嚟咁樣㗎？係咪啊？我其實一年都有可能一次咁樣飛嘅，咁但係就今次真係飛得會比較耐啲，因為上次我都係飛1個星期走啫。咁佢都覺得媽咪你今次唔係飛1個星期，你飛3個星期走啊？咁我話係，咁但係我似乎但係佢已經開始大個女，亦都好獨立，自己識得煮嘢。咁佢最叻係請咩咧？係炒蛋咯，即係炒蛋係啦。佢自己識整嘅，咁可以佢整埋俾爸爸一個 toast 一個炒蛋，跟住就係一個 breakfast，咁可能飲杯奶，咁就已經對於佢嚟講 OK 啦。咁再唔係嘅咧，我就教佢點樣整一個雞煲咯，即係可能有啲 broth 啊，跟住加啲雞肉啊，加啲菜，跟住佢就加麵落去，咁 it's like a soup noodle。真係係啊！咁你可以自己又做多啲自己嘅嘢，多啲時間，亦都咧預祝你新年快樂，馬到功成。咁咧好期望咧，我哋5月8號咧到時就見㗎啦。記住咧就係喺聖蓋博 Hilton Hotel。咁咧到時大家就係好開心咁一齊見面，一齊玩啦！祝大家身體健康。係啊，我都祝大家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咧，係財源滾滾來啊！好快，新年啊咁快就係啦。香港咧氣氛就會多啲咁啊，好玩啲嘅。我知道起碼都多啲好多新年嘅嘢食啦，同埋好多唔同嘅嘢。咁我哋呢邊咧就比較靜啲，咁但係咧都期望你過嚟，我哋一齊再玩，OK？好啊，好啦，好期待啊！咁啊，你最緊要啊，你身體健康。我哋5月8號見 ，OK？好嘢，5月8號見，到時見。Thank you，拜拜。Thank you，Wayne，Have a good day。OK，Thank you，拜拜。